今日呢條片咧係拍俾經歷完大埔火災，無論係火災入邊嘅人啦，定係香港人覺得自己嘅情緒唔舒服嘅人去睇嘅。我會同大家分享下點樣照顧自己嘅創傷啦，同埋以我自己為例子去分享下我嘅情緒反應，俾大家去參考下，就係作為一個 psychologist， 我係點樣理解自己嘅情緒呢一回事。而第三樣嘢係專業嘅內容，就係講其實心理學上係點樣定義大家，例如可能聽過創傷後壓力症呢啲病咧，幾時先知道係我哋需要揾專業人士嘅咧？咁就會探討呢三個內容。另外咧，我哋係透過 MindForest 去製作咗一個創傷治理嘅歷程嘅，呢個係費用全面會開放俾全港嘅市民去使用嘅。如果大家係有需要咧，可以 click 入去 description box 入邊，去用 AI 啦、grounding 啦等等技術去治理自己嘅心理狀態。另外，其實唔單止樹洞啊，社區咧亦都有好多有用嘅資源，我哋一併咧都會放喺 description box 嗰度嘅。如果大家係第一次收睇呢個頻道話咧，你好啊，我係主持 Peter。喺5分鐘心理學入邊，我哋會運用心理學去回應各種社會時事，以至係生活到我哋嘅揭問，使得心理學成為香港人嘅思想裝備 ，Building Resilience for the Times。咁啊，大家不如去寫下字啊！你又想唔想喺留言區嗰度分享？其實呢個星期你嘅狀態又係點呢？雖然未必係一個即時嘅幫助啦，但係接觸自己內心、面對自己內心感受，亦都會係一個逐漸幫我哋去 healing 嘅過程嚟嘅。咁而家係事隔大約1個星期啦，而家應該係星期5，距離嗰個意外就1個星期多少少。咁我諗其實第一陣個 shock 咧應該已經過咗噶啦，但係其實喺第一陣個 shock 過咗之後咧，更加多情況係會發生啊喺我哋個心理入邊。咁首先我想同大家去講少少，即係創傷呢樣嘢係點樣發生，講得深入少少，等大家咧可以係多啲 insight。咁其實咧，讀心理學咧要多多少少了解下我哋嗰個內心嘅結構係點樣嘅。咁我諗其實喺之前嘅片咧，應該亦都講過，心理學咧有一個 insight，就係人咧唔係一個單一嘅整體嚟嘅，而係其實我哋內心係有好多唔同嘅部分嘅。例如有一啲部分會令你感覺到開心啦，有一啲部分會令你感覺到傷痛啦。你有理性思考一面啦，你亦都有感性一面。總之咧就係有好多唔同 part 喺埋一齊嘅。例如喺心理學上，可能我哋會聽到個術語就係叫 integration 啦，叫整合啦。佢個意思係啲乜嘢呢？就係其實呢啲唔同嘅部分係會有一個互相溝通，同埋各自嘅部分呢都係發揮到佢哋應當嘅角色嘅。咁呢個就係我哋會話係比較健康嘅心理狀態。咁大家記住一樣嘢先，因為陣間會再翻出嚟嘅。咁或者例如用一啲neuroscience 腦神經科學嘅角度去講啦，可能大家會聽過一個叫杏仁核嘅大腦部位，呢個呢就係負責我哋一啲憤怒啦或者焦慮嘅情緒反應，佢會連帶住一個叫交感神經系統 sympathetic nervous system， 就會令我哋心跳加速啦，好似 keep 住話有啲嘢去緊咁樣。而其實呢啲系統呢，佢有個作用嘅，就係保護我哋免受一啲傷害。即係例如你想象下，當你真係經歷緊嘅火警嘅一份子呢，你其實呢啲咁嘅情緒系統係需要即刻啟動嘅。你最好唔好照顧自己內心嘅感受，你立咗嘢走先啦。即係如果你真係受災嘅話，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咁樣，就係你想象下，而家個火警過咗1個星期啦，無論係當區嘅災民定係大家，火警過咗，但係我哋心入邊嗰個系統仍然係啟動緊，好似熄唔到翻落嚟啊！咁呢個係一個有記憶嘅人要面對嘅問題啦。而點解會令我哋個感受咁複雜同埋咁傷痛呢？就係呢個係一個好多個 layers 嘅事件嚟嘅，有人死啦，有人傷痛啦，有人嘗試去做過一啲嘢，但係個社會氣候啦，呢啲都會影響嘅。前幾日上商台訪問，講過一句說話，好想再同大家重複，就係我哋每一個人都會死嘅，但係冇人想死得不明不白、不公不義啊！我覺得呢個係佢令到我哋感受係咁複雜嘅原因。咁而當我哋嘅感受好複雜，當我哋好傷痛嘅時候，其實係會發生啲乜嘢事呢？就係你會發覺同好多嘅心理病態亦都係類似嘅，就係我哋好似其他嘅聲音會全部消失晒咁樣，剩翻嗰把我要走啦，我而家好危險啦，我而家好傷痛嘅聲音啦。我唔係話冇呢把聲音啊，
但係如果呢把聲音當成為我哋嘅唯一嘅時候呢，佢呢就會控制咗我哋嘅生活，我哋亦都咧冇辦法咧走得翻出嚟。我哋再唔係一個人啊，而係我哋只係一個創傷。咁大家可以咁樣去理解即係個脈絡先。跟住理解完個脈絡，同大家分享少少一啲實際方法啦。由即時去到長遠嘅，即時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啦。其實一啲 grounding exercise，例如雙型呼吸法，或者例如 mindful breathing 靜觀呼吸係會有幫助啦。咁喺我哋嗰個創傷治理系列入邊，亦都會有呢啲資源啦。咁但係值得提醒大家就係我哋樹洞香港有唔同靜觀錄音啦。呢個時間大家應該係盡量避免一啲想像型嘅靜觀練習㗎。如果你個心靈未必係非常之 stable， 乜嘢叫想像型嘅靜觀練習呢？就係反思翻嗰個災難嘅意義啦，去重新 visit 嗰啲畫面啦，咁係可能會有一個危險性喺度啊。咁所以大家最緊要係 focus 喺一啲身體嘅感覺，或者用一啲簡單嘅呼吸練習，咁樣就夠噶啦。點解 grounding 緊要呢？就係你從呢樣嘢置喺啱啱個脈絡去睇，就係個火災過咗去啦，但係其實火災仍然活喺我哋心中。嗰啲悲動嘅聲音啦，嗰啲畫面啦，你唔睇唔代表佢唔喺你個心入邊嘅。佢去到一個層次就係令到我哋同當下脫咗節啊。咁所以其實 grounding 呢啲咁嘅練習，好多時候一個大原則就係將你帶翻去當下嗰度。係我心入邊雖然係有嗰啲傷痛嘅畫面嘅，但係我而家係坐喺呢間房嗰度係安全嘅。令到心入邊第二啲部分去重新啟動翻起上嚟，咁呢個就係 grounding 嘅意義。方法大家知，但我想俾大家知道埋，其實究竟佢喺度做緊啲乜嘢。咁二來好緊要嘅地方呢，就係我會話係維持生活中嘅節奏，同埋做你可以做嘅嘢去幫手，呢個都係好緊要嘅。即係嗱，而家臨近聖誕啦，我諗本身對好多人嚟講都係一個好歡喜嘅節日嚟嘅，咁但係當然發生過呢件事，我哋成件事都好唔同啦。甚至我諗有一種感受係，我覺得我哋唔應該開心啊！好似我哋一開心就係侮辱緊一啲經歷緊好傷痛嘅嘢嘅人啊！但係我唔係咁睇嘅。雖然咁樣講，唔知大家會點諗啦。但係事實上，其實個火災係過咗去，個火災亦都唔係我哋人生唯一一個部分。我反而覺得點樣先係對死難者嘅不尊重呢？就係你只顧開心，不問佢哋發生過乜嘢事。喺呢個星期啦，我有做非常之多嘅工作啦，但係我亦都有去睇戲啦，有同啲朋友食飯。我覺得嗰啲其實都係帶到俾我一種力量。我而家繼續而家自己工作嘅東西嚟嘅。我哋需要了解嘅就係，其實人有唔同嘅部分，我哋嘅部分係需要對話，同埋要一個 reintegration 嘅過程。我諗唔知睇緊條片會唔會有人係直接經歷過災難本身嘅，或者例如你身邊嘅人係因為呢個災難而不幸地離世嘅。我相信可能會有啦。好想同你講就係，其實你嗰種覺得自己唔應該開心嘅自己，正正係一種訊息，話俾你聽，你真係好重視佢，好重視你身邊嘅人。咁呢個亦都覺得係帶去 compassion 嘅重要性。就係其實你有回復生活啦，有開心嘅面向，係唔代表你唔係為嗰啲經歷緊傷痛啦，或者死難嘅人去哀悼。Compassion 係你會願意去付諸行動啊！其實願意去付諸行動去參與，亦都係一個治理自己嘅方法嚟。而點解呢個治理嘅方法可能係好啲呢？就係佢令我哋感受到嗰種傷痛嘅重量之餘，佢亦都令我哋行動。因為行動就係需要同個世界去 connected， 咁可以做到啱啱 integration 嗰個過程。按你嗰個受到傷痛嘅程度嘅分別，你要 integrate 嘅嘢係可能或多或少嘅。最影響得重嘅就梗係火災嘅受害者啦，喺火災入邊喪失親人嘅人啦。你有好多嘢要 integrate，個過程會好漫長，同埋你亦都會好辛苦啊！呢個過程做得，但係呢啲係自然嘅，因為你要諗好多嘢。究竟嗰啲人喺我生命嘅意義係啲乜嘢？我點樣去紀念佢哋呢？呢個社會係點樣嘅呢？
每一步都唔容易，我亦都唔想講話我有個方法幫你解決呢啲問題。但係我想同你講嘅就係，你嘅每一個感受都係 OK，亦都係我陣間想分享我自己感受嘅原因啦。就係雖然我應該唔算最受害啦，但係我亦都有真實嘅感受係想同大家分享。想同大家講嘅就係你不孤單。喺呢件事件入邊，令佢雪上加霜嘅位，無疑係我哋社會嗰個 sentiment，我哋社會嘅取態。一般嚟講，呢啲會觸發好多叫哀悼、叫 grief 嘅情緒啦。而 grief 係牽涉幾個元素，件事需要被理解，公義需要被伸張。而當我哋感覺其實唔係咁，有啲 grief 係被壓抑嘅，唔講得唔做得嘅，其實呢個先係最大嘅二次傷害啊！當我哋行業成日講點樣講可能會有二次傷害，我始終想同大家講嘅嘢就係安慰朋友經歷生死係每一個人都會經歷過嘅嘢嚟嘅，唔存在一種就係你需要以某一種形式去講嘢，嗰個先係會幫到人嘅。心與心嘅連結呢樣嘢本身係有效同埋有力量嘅，所以喺我哋學一啲安慰朋友更加好嘅方法之餘，不妨亦都唔好戰戰兢兢，恐怕自己講每一句說話都會講錯，用心去感受，去了解人點諗，去表達愛。其實呢啲全部都係力量嘅一部分。最大唔 trauma-informed care， 最大嘅二次傷害，最大嘅都喊，從來唔係嚟自我哋，而係嚟自問題嘅根源。咁呢樣嘢亦都去到我第三個 tips 啦。第三個 tips 就係比較長遠少少。其實我哋需要嘅唔單止係感受個傷痛，我哋需要去揾翻就係呢個傷痛喺我哋嘅人生入邊意味住啲乜嘢，亦即係學術界講嘅創傷後成長啦 （post-traumatic growth） 嘅概念啦，不外乎都係幾個要素嘅，即係我哋社會身份啦，香港人嘅凝聚力啦，呢件事令到自己成為一個點樣嘅人啦，或者甚至係有親人過去嘅親人嘅一啲嘢，可以點樣活喺自己心中呢？我覺得呢個係好有力量嘅，即係因為精神分析一個內化嘅概念啦，就係呢個世間上係好多別離啊，生老病死、求不得、愛別離係人生嘅常態。雖然冇辦法去接觸一個人，但係佢哋可以喺我哋心入邊以某一種形式去活下去嘅。呢啲係一啲我哋要去梳理清楚，亦都好難三言兩語去講嘅問題，但係佢會係一個開始。咁總的而言，三項總結啦，隨住你好唔穩定去到穩定，你需要做嘅係 grounding， 係啦，跟住你需要做嘅係揾翻自己日常嘅節奏。之後唔代表放低嗰種創傷，你需要 integrate 內化嗰種創傷，令佢成為你新人生嘅一部分，唔可以淨係得嗰個當下最憤怒嘅聲音有佢嘅 say， 嗰種開心、有意義、有憤怒、有悲傷，呢啲聲音全部都需要回應個事件，得到均衡嘅對話，咁你先會成長。咁之後講多少少我自己啦。我點解想講少少我自己呢？就係作為一個 psychologist， 我唔想用一種就係其實我自己好平靜啊，我就好 chill 啊咁嘅心態去同大家講。我係一個 practitioner， 但係我同時係一個有血有肉嘅人啊。大家聽到我傷害講到有啲激動啦。激動係正常啊，係啊，激動係一個人面對呢啲事件正常嘅情緒反應。咁當我喺度講嘅時候，其實任何反應都係 OK 嘅，我何必要收埋自己呢？咁即係講下我成個心路歷程啦。我好記得係即係星期三開始燒嘅，即係個火係。咁當日我下晝係講咗一個 talk 啦 luncheon 嚟嘅。咁我係嗰時2-3點到，我就開始知道火燭啦。好似4-5點有個同事同我講話佢要走火警，咁我先知有啲嘢。咁都同大家講，我哋個同事係一切安全嘅。咁呢樣嘢我哋好感恩啦，係啦。咁嗰時以為冇乜嘢嘅，即係我咁走火警咪走火警咯，即係同事普通走火警啫嘛。咁我記得有一個反應，我想同大家講呢，就係其實去到5-6點嘅時候呢，我已經知道好大鑊噶啦。但係好出奇地，我嘅情緒反應係唔係好跟得住噶。即係我見到啲人開始話燒到好大鑊，我唔知點解嗰時仲
總之就係冇上心，即係當然我唔會幸災樂禍啦，但係仲會因為其他而開心，好似呢件事冇乜咁大不了咁。我嗰下係覺得奇怪嘅，即係我係覺得我理智上知道呢樣嘢好嚴重，但係點解我嘅 psychology 係咁樣咧？咁我就係當晚個狀態啦，係啦。咁然後跟住第二日，我 feel 到其實早上先開始嚟料嘅，即係自己嘅一啲情緒反應啦，因為知道有好多嘢發生緊啦，啲故事開始傳出嚟啦。咁其實我係留意到我呢一個星期嚟都係即係有一啲 bodily sensation 咧，我留意到個心跳係比平常快啦，即係啲手汗係多過平時啦。我知道係因為呢件事嘅反應。咁星期四就我第一時間諗到嘅就係想盡自己力量啦。咁我一返到公司即刻統籌咗好多我哋公司嘅 response 啦，包括係例如我哋篇 statement 啦，之前嗰2條影片啦，處理咗非常之多嘅工作，亦都係好感謝即係樹洞香港嘅團隊啦。呢幾日都係好忙咁去處理呢啲事務，去發揮我哋嘅力量。嗱，我自己感覺係即係打仗嘅狀態嚟嘅。咁星期五我落咗去大埔個現場睇下有冇啲心理工作可以參與到啦。星期四、五、六都一樣，就係不斷咁工作，睇下我哋有到冇啲乜嘢可以做，包括例如嗰個創傷嘅資源包，亦都係我星期六工作嘅一部分啦。對我嚟講係少有地大壓力嘅呢件工作。我自問自己係一個幾應對到工作壓力嘅人嚟嘅。但係呢單嘢其實對我嚟講係幾 stress 嘅，即係我諗有幾個原因啦。第一就係一個好高強度嘅工作啦，的確係。第二就係面對一啲擔憂啊，即係一啲我哋話香港人要追求公義嘅擔憂啦。咁我想同大家講，即係少少回應。我係一個普通人嚟嘅啫，即係大家有嘅擔憂。我都會係有嘅，而呢樣嘢係幾難受啊！咁但係我喺呢度亦都想同大家講，就係倘若不幸嘅事件係真係發生喺樹洞香港嗰度啦，當然我都係人，我都會受苦。但係我想同大家講，呢個係我自願嘅選擇嚟嘅。呢個亦都係我嘅決心，就係無論幾多次、多少年，我亦都會係咁樣選擇。呢樣嘢係始終如一嘅。咁我覺得大家記住呢樣嘢。就夠啦。咁之後去到星期1、2、3啦，就都係繼續做唔同嘅 action 啦。星期一做咗次訪問啦，商台嗰次訪問啦，咁就差唔多去到而家啦。咁我會咁樣形容我嘅心理狀態啦，就係我好明顯 feel 到自己係對呢件事都有一個幾強嘅 reaction 嘅。咁但係大家亦都唔需要過分擔心我，因為我覺得我係 handle 到呢啲reaction， 我反而係容許佢哋真實咁樣去存在，同埋如果去到某一個 case 我係覺得唔 OK 嘅話呢，我亦都會去求助。而點解我想同大家去講呢啲我自己嘅嘢呢？其實我係需要去 normalize 大家 reaction。我諗大家都知道，我好中意一個叫 Yalom 嘅心理治療師啦，而佢特別嘅位就係佢唔係 pretend 自己好似完全乜都冇咁，而係無論你學咗幾多，入咗心理學呢行幾耐，呢啲都係你係人嚟嘅。心理學係唔會令你 lesser human， 反而係你會有呢啲心理反應，係啦。所以想同大家講嘅就係，大家嘅反應係唔孤單，亦都每一個人唔一樣，係啦。但係透過透明咁睇到人個心，我相信係有佢力量喺度嘅。咁呢個係我選擇去接受呢件事啦，打開我嘅心去俾大家睇嘅原因。咁啊，最後尾咧，同大家講少少一啲技術資訊啦，就係點樣先係需要一個專業嘅求助呢？咁啊，總的而言啦，就係假如呢件事令你好困擾，或者例如真係影響一啲你生活嘅功能嘅，咁其實就係合適求助噶啦。即係其實就不用分那麼細嘅，可以睇下一啲免費嘅社區資源啦，或者例如你係參與救援嘅人員啦、宏福苑嘅居民或者家屬啦，樹洞香港係有義務心理服務提供俾你嘅，咁可以喺 link 嗰度揾到啦。咁但係如果技術上少少去講呢，咁啊解一啲大家平常會聽到嘅術語啦，例如之後大家成日都會講 PTSD 個全名就係 Post-Traumatic Stress Disorder 咁樣。咁嗱，如果根據咧 DSM-5 嘅官方定義咧，而家大家係仲未有 PTSD 嘅，因為 PTSD 嘅症狀咧係至少需要持續1個月嘅。咁你可以其實都理解到嘅，就係喺唔正常嘅情況下有反應先係正常啊嘛。你頭嗰幾日覺得茶飯不思，覺得哇好傷痛，其實係 OK 嘅。即係如果例如你一個好重視嘅親人過咗身，你覺得冇反應，其實嗰個先係可能需要另外一個去注意嘅位啊。好多時候你唔係真係冇反應嘅，而係會透過一啲叫身體化 somatization 嘅方式
去呈現出嚟。例如你會不住咁手震啦，心跳加速啦，諸如此類呢啲咁嘅症狀。咁如果你懷疑自己去到病態咧，去到呢個時間咧，應該仲係講緊一個咧叫 acute stress disorder， 叫 ASD 急性壓力反應嘅東西嚟嘅。咁而急性壓力反應咧喺 DSM-5 入邊嘅準則咧，就係其實咧你係要直接經歷嗰個創傷事件，有親人經歷嗰啲創傷事件，咁樣先計係嘅。喺網上睇咧就唔計嘅，佢呢度已經寫到明㗎啦。咁但係如果你坦白講問我咧，我覺得呢個唔係重點嚟嘅。即係因為其實 DSM-5 都係人寫嘅啫，我哋無謂將佢變成一個官方嘅聖典去定義點樣先叫有問題冇問題。作個參考啦。如果下邊講嘅好多你都中嘅話咧，咁其實亦都係一個求助嘅好時機嚟。咁經歷創傷反應 ASD 即係 acute stress disorder 會有咩症狀咧？包括咧會有一啲叫 intrusion symptoms 嘅，咁就係一啲叫入侵性反應啦。咁具體嚟講係啲乜嘢咧？就係例如可能會停唔到咁去諗住嗰啲災害嘅畫面，而你係令到覺得好唔舒服嘅，或者例如佢一個叫 dissociative reactions 嘅東西啊。呢個又係講緊啲乜嘢呢？就係一種麻木嘅感覺，覺得你好似感受唔到當下嘅東西。咁呢個亦都去 circle back 翻一開頭講嘅內容啦。點解創傷形成心理問題？就係嗰種創傷聲音太強烈，令你同個現實脫節咗嘛。係一種心理保護機制嚟嘅，即係你諗下，當你走緊火警嘅時候，你係應該 dissociate 嘅，你最好唔好諗啲即係無關痛癢嘅，你走咗先，即係自己同身邊人最緊要係嘛，即係個安全最緊要。咁嗰個時候 dissociate 係 OK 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而家個火燒完咗啊嘛。我有 negative mood 啦，咁我呢個都唔使太多講解啦。咁但係佢呢度講話咧係有 persistent inability to experience positive emotions。inability to experience happiness, satisfaction or loving feelings。跟住之後咧，佢就會有 dissociative symptoms。咁佢有一啲實際例子嘅，就係覺得身邊嘅好唔真實，或者例如係唔記得嗰個創傷事件一個好重要嘅元素。跟住有 avoidance 啦 ，avoidance 係你會想避開一啲內心嘅諗法嘅，即係有一啲傷痛嘅諗法，但係好抗拒呢啲諗法，或者係會 keep 住唔想去嗰啲地方嘅。係啦，即係例如可能係網上嘅討論啦，或者甚至係例如大埔呢個區域啦，類似嘅屋苑啦，或者火啦，呢啲都係一啲你可能會好想避開嘅東西。咁當然網上嘅資訊其實之前都建議過啦，可以適當嘅隔絕呢啲資訊嘅。咁但係例如你想象到一啲係會影響你生活嘅，即係例如你一見到火你就覺得好恐懼嘅，咁你煮食都要用火噶嘛。你一見到大型屋苑就會好恐懼嘅，咁即係香港好多大型屋苑噶嘛。咁如果你好避呢啲，好明顯就係個問題需要處理啦，因為真係影響你生活。跟住最後尾就係一啲叫 arousal symptoms，就係例如瞓唔着啦，成日覺得好警覺啦，好難集中啦，或者例如最後尾有一句 exaggerated startle response， 嗰個解釋係乜嘢咧？乜嘢叫 startle response 咧？就係例如你聽到好大一聲嘭一聲咁，你會窒一窒嘅，但係你嗰個窒一窒嘅程度大過平時好多，呢個啫就係叫 exaggerated startle response。咁而最後尾佢話至少要持續3日至到1個月啦，即係唔係當刻嘅反應。最後尾 criterion D 就係其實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幾常理可以諗到嘅嘢，就係呢啲咁嘅嘢咧係要影響你嘅，即係要影響你 social 啦、職業上啦或者其他好重要嘅範疇咧。咁樣咧，先係叫一種心理病啊！即係例如啱啱 symptom 同大家分享過，我自己個心都跳得快啲，呢個亦都可以叫 hypervigilance 嘅一種啦。咁但係暫時我 functioning 係 OK 嘅，繼續工作到啦，感受到快樂啦，同到身邊人相處啦，你見到我仲講到嘢啦，我會做運動去 self care 啦。咁呢啲就係我判斷我嘅精神狀態仍然 OK，可以繼續去出力嘅原因。咁PTSD 我就唔太詳細講啦，因為其實啲症狀係大同小異嘅，而大家亦都未必需要好逐項逐剔，究竟自己係咪呢？總之你當就係如果嗰啲嘢 keep 住有喺度兼且持續得好耐嘅話呢，嗰個就絕對需要一個專業嘅注意喺度啦。咁而希望大家係連繫3 part 嘅內容，因為今日呢個嘅演講編排呢係有諗過度過先咁樣講嘅。我想同大家表達嘅信息就係我哋想大家去明白創傷嘅心理理基係啲乜嘢，跟住透過我自己個人嚟講，我想大家睇到就係我自己經歷，用翻
啱啱講嘅 model 去 fit 落去係點樣呢？就係我嘗試做嘅嘢就係我絕對係好有負面嗰 part 啦，但係我嘗試要將我嘅負面同一啲嘢拎埋啊嘛。例如我有做行動啦，我有繼續去享受生活啦。只得係懷住一個凝重嘅心情去睇，但係對我嚟講真係幾緊要啊！即係星期日我去睇咗場戲啦，咁啊即真係好假日食下飯睇下戲食下好嘢咁樣。嗰時我係一種心態就係我而家要好好咁叉電，因為我下個星期我要繼續搏殺。咁我覺得呢個就係嗰種 linkage 嘅重要性咯。最後尾 wrap up 呢條片，好慶幸係有一個機會同香港人去同行嘅，喺我哋樹洞香港全部嘅工作嗰度，希望大家咧會揾到一個適合嘅社區資源，或者甚至係我哋素未謀面，亦都係衷心希望咧你去 take care 嘅。咁啊，大家不如去寫下字啊！你又想唔想喺留言區嗰度分享？其實呢個星期你嘅狀態又係點呢？雖然未必係一個即時嘅幫助啦，但係接觸自己內心、面對自己內心感受，亦都會係一個逐漸幫我哋去 healing 嘅過程嚟嘅。咁我哋今日嘅時間呢，就差不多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